唔知大家咧有冇試過一個現象咧，就係當你用 ChatGPT 啊或者係其他嘅 AI 嘅時候咧，到咗夜晚黃昏，可能講緊8點9點嘅時候咧，你發覺佢咧對你啲問題或者你個 prompting 唔係好理解，甚至係答非所問，更甚至係出現好多 illusion 啊，即係語無倫次啊。更甚至到咧係佢話答唔到你啊，因為乜乜啊，又或者係你嗰個明明好短嘅一個答案，佢話好長所以答唔到你。其實我曾經試過呢個現象咧，我係做啲好比較複雜嘅嘢啦，一做到夜晚8、9點咧，不停好多晚連續都出現呢啲現象。咁咧我就真係直情問過 ChatGPT 係唔係有呢個現象，咁然後佢答我咧就係話係真嘅。你並唔係有幻覺，即係我唔係有幻覺，係佢咧原來係夜晚8、9點嘅時候咧，美國嘅東岸係夏令時間或者冬令時間都係 between 我哋夜晚嘅8點至9點啦，就係嗰啲人開始醒華爾街用好多算力嘅喺 AI 裏邊，咁然後咧就因為佢哋開始醒啦，佢哋開始好多人入去嗰個 ChatGPT 嗰度做嘢咧，所以個算力不足，更甚至咧去到晏晝差唔多我哋嘅4點啦，然後英國亦都開始朝頭早9點咧，佢哋又開始做嘢咧，咁嗰度都有一下你覺得係好似渣咗嘅，所以咧我開始發覺咧，原來美國東岸或者美國西岸咧，佢哋所用嘅算力係真係好大嘅，係可以影響到你做到夜晚10點11點咧就死火啦，即係好簡單嘅嘢你同 AI 傾偈都仲得。但係做一啲好大算力嘅嘢咧，佢就會好多問題出現咯。咁呢個就係我嘅一個發現。咁大家就唔可以太開嘢。OK，就係咁。